南燕港嘅街市，咁就見到有啲花店啦，有啲乾貨嘅瓷器啦，滿滿碟碟啦，木嘅嘢啦。喺中間呢條巷度嚟喎，哇！好，咁而家就睇下一陣間食乜嘢午餐。好似上次嘅味道咧就好有嘅，不過你老豆話而家唔係季節啊，所以唔係個個有。跟住咧，你唔介意上鏡啊？阿主要屙火啊，大佬真係。你裝個錢啊，都要。夾住啊！叫你唔使理，做主角啊！跟住擺 YouTube 啊！啊呢度啊一張得㗎啦。呢度唔知幾多張？呢度2張。2張啊？佢嗰度係啊，用手啦，唔怕啦。你唔用手搞佢唔掂啊！係咁啦。咁啊，你即係你小心去搭埋喎，慢慢嚟喎嚇。慢慢嚟啊，咁樣。黐落去。係啦，咁咧就攞一塊肉。OK。一樣㗎係嘛？係一樣㗎，2碟唔同啫嘛，係一人一碗啲，一人一碗。哦，你得trả tiền nha. 40 60嗱，一塊肉，咁啊跟住咧呢啲咧就隨自己喜好，你自己喜好，中意落乜嘢就落乜嘢。咁啊一陣間個捲法咧，我就教你點樣捲。哦，咁交。啊，每樣落啲啦嚇。係啦，咁啊落咗塊啦，咁咧就將佢捲實佢，即係唔好捲到鬆泡泡咁樣咧。啊，咁啊得啦，咁啊點呢啲，咁啊擠落個口嗰度，我搞掂啦，咬佢。sorry。而家咧就喺呢個會安古城呢條橋，一陣間咧就會行入去㗎啦。哇！我哋唔入呢邊啊，爸爸。我哋唔入呢個啊？呢條橋係咪入去㗎？係咩嚟㗎呢條？你行條咪日本橋啊叫。哦，呢條斜啊？哦，呢條橋有咩咁特別啊？哦 ，OK。但係有咩特別啊條橋？呢條廣肇會。廣
廣東肇慶，係啊。我以為你話講笑啊，講笑會館啊。因為呢個晨早係咪或者後日會咩？係啊，後日咯。後日咯，係啊，又係湧嚟支持我。呢度有啲日本嘅鍋膚好似。哇！啲水漲到過嚟。係啦，個人哇！呢度好多燈籠賣㗎。哦，呢個 Light Market。